迎大家嚟到粉嶺中心出席今日嘅鄭俊弘甜蜜照相會，我係嚟自香港電台第2台嘅梁禮勤，歡迎晒大家。其實我真係好中意有 friend 啊，佢令到我有掌聲。你哋有幾大聲我知嘅 ，OK？ 上面嘅人聽住，邊個中意鄭俊弘嘅請舉手。我明明叫上面，你哋又嗌，我淨係想聽上面啫，不如你嗌一齊好嘛？1、2、3。咁我變到安樂晒。OK， 咁啊今日咧好多朋友咧都嚟到粉嶺中心呢一度啦。咁首先要多謝大家先嘅，因為咧今日手上面攞住我哋活動入場證嘅朋友咧，全部都係較早前啦曾經喺粉嶺中心呢一度消費過嘅顧客嚟嘅。咁同時咧今日再嚟到支持阿 Fred 啦，咁啊亦都代佢多謝大家聲。不過一陣間佢出到嚟都會再多謝過㗎啦。OK， 咁今日咧手上面有入場證嘅朋友啦，大家一陣間咧我哋個活動嘅尾聲嘅時候咧，就可以同阿 Fred 影相啦。咁而冇活動入場證嘅朋友咁點算啊？下次早啲啦，好唔好啊？OK， 好。咁事不宜遲，亦都唔講太多咯，因為佢一陣間會同我哋唱歌同埋玩遊戲咧，應該都係今日大家最想見到嘅嘢嚟㗎啦。好啦，頭先係咪出咗7成力啊？我記得㗎嚇。正所謂啊，江湖傳聞話鄭俊弘嘅 fans 並非浪得虛名嘅，我哋嚟到10鐘㗎啦，好嗎？預備，有請今日我哋嘅主角鄭俊弘阿 Fred。俾佢哋嗌下先。歡迎大家嚟到粉嶺中心。Thank you。咁嘅嗱，即係咧，我嚟到之後咧，其實就今日你嘅 fans 咧，我從來都覺得好正嘅，因為佢哋係想要乜有乜㗎。喂，再俾多次10足啊！即係想要乜有乜，好開心㗎對住佢哋。咁同時咧，即係我覺得咧，我作為活動嘅 MC 咧，咁我亦都某程度上都要滿足下一啲 fans 佢哋嘅慾望嘅。例如咧，就係嗰邊咧就有人嗌你嘅。佢手上面有啲嘢咧，就話揾咗好耐要送俾你嘅，咁你係啊？哦，過去，多謝你。請同你影張相。好嘛，請同你影相嘛，好嘛 ？OK， 好。唔好意思啊，要你行上行落下，係啊，因為小朋友嘅願望其實係都應該要滿足下嘅。好 ，thank you， 多謝你嚇。好，即係。阿 Fred 咧就滿足 fans 嘅願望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做嘅。咁啊，其中一項咧就係啱啱9月嗰件大事啦。有冇睇啊？好唔好睇啊？咁阿 Fred 你講下嗱，即係做之前我一陣間先問你啦，即係個 show。咁做完之後你嘅感覺係點樣咧？做完之後即係聽到大家話好睇，咁我都好放心，因為都擺咗好多心機同埋好多時間去做呢個 show 嘅，咁最緊要冇令大家失望。OK， 有冇失望啊？好啦，咁我想問啦，即係我睇嘅時候咧，我就有一個好強烈嘅感覺嘅就係，咦阿 Fred 好 colourful 喎，你好多衫都好 colourful 喎，係你嘅 idea 啊定係？Stylist， 咁我哋今次個名叫做 The Red Con 紅，咁即係想帶多啲顏色啊，多啲熱力啊，擺上台啊。係啦，同埋咧，咁阿 Fred 就唱咗好多人哋嘅歌啦，即係有部分都係唱人哋嘅歌啦。咁其實有一啲咧，我好中意嘅。咁頭先咧，我同佢喺 market 裏面傾偈嗰陣咧，我就講咗話我中意，但我唔講俾你聽係啲咩歌住。而家講，第一首紅，你中唔中意啊？你中唔中意啊？好唔好聽？呢首歌我覺得好難唱，但係你唱得好好聽。跟住垃圾又好聽啦。仲有一首歌我又係好中意，即係中意到爆，好多年前嘅一首歌嚟嘅，嗰隻歌叫《滴汗》。呢啲歌係咪你揀㗎？其實係啊，同導演啊，我哋 Joey Tang 啊，音樂監製啊，我哋一齊度，一齊諗唱啲咩歌。係，所以即係其實大家一齊合力咁樣去，即係成個 run down 都係大家一齊諗嘅。咁當中有冇邊啲歌你係覺得唔唱唔得嘅？我一定要堅持。就算有人想話 say no 嘅，我都唔制，我一定要唱嘅。有冇邊啲咧？紅啦，呢首歌係。哦，真係㗎，我超級中意啊！個個讚你乖啦。點解咧？咁我覺得呢首歌係個氣氛好好，同埋佢有啲
rock and roll，初初係 rock and roll，Chuck Berry 咁我又好中意呢一個風格嘅音樂嘅，咁我就一定要唱呢首歌。阿 Frank 講開 Joey 聽咧，我又拉遠少少啊，因為睇太極演唱會又見到你，幾興奮啊！你哋有冇睇太極演唱會？可以去啊嘛！我真係好開心會見到你出嚟 Hotel California，因為喺 show 裏面有冇唱自己 show？自己 show 冇唱到喎，你唱咗紅色跑車。紅色跑車同佢哋唱留住我吧，係啦係啦。咁希望下次阿 Frank 嘅 show，咁又可以同啲 Joey 聽佢哋又再一齊玩啦，跟住又會再唱多啲啦，好嘛 ？OK， 好啦，咁咧就有人託我問嘅，就話喂阿 Frank 啊，佢個 show 啦，之前有啲肌肉啊咁樣嗰啲嘅，咁我就問你嗰啲肌肉係點得翻嚟嘅？咁其實你 show 之前搞到啲咩令到自己大隻咧？有冇特別㗎？都係要做 gym 啦，跑步啦，差唔多每日都要跑啦。食嘢嗰方面我覺得係最重要咯。咁啊就冇食澱粉質咯。咁啊戒晒飯啊麵啊，咁呢啲好放我好難嘅，我好中意食麵嘅。我係麵人嚟。咁但係完咗 show 之後，係咪第一時間整翻好食？即刻食。咁但係就算真係食翻咧，都唔會影響阿 Frank 唱歌嘅個質素嘅，我相信。嗱，今日咧我哋靚台就擺咗喺度啦。啲好深愛你嘅 fans 亦都喺齊度啦，跟住仲有一啲嚟自粉嶺或者係香港唔同區嘅街坊，亦都嚟到支持你啦。咁咧就收到禮物啦。咁啊呢個時候都係啲派禮物嘅時間。咁不如就唱首歌俾大家聽啦，好嘛 ？OK， 掌聲鼓勵，鄭俊弘。我完全做起唔到任何作用啦，因為佢哋已經好自動播啦。OK， 多謝晒。咁啊多謝阿 Fred 啦，即係好歌手。咁當然啦，歌仔咧就唔止唱一首嘅。但係而家咧唔準再唱住，因為我哋咧玩個遊戲先啦，好嘛？首先阿 Fred 呢個我哋俾工作人員講先，因為你一陣間一手都係嘢。OK， 好。咁呢個遊戲係點樣玩嘅咧？咁咧首先咧我就搞咗個排位先。阿鄭生咧就要企喺呢個位就唔好走嘅。係啦，企正喺呢個係咪中間位啊？差唔多啦，係啊，啱啦，企正喺呢度。OK 啦喎，好。跟住咧我就請6位 fans 上嚟，佢哋會分開2組嘅，有請咁多位，係上嚟先。Hello。係啦，咁啊首先介紹下個遊戲啦，呢個遊戲咧就叫做紅色接力賽嘅。點搞咧？好啦，咁就我唔阻你啊，係啦，6位 fans，咁咧你哋就要排2行，呢2行點排咧？打斜排好嘛？係啦，打斜排係啦，以呢個作為終點，好，近後少少先。冇錯啦，咁啊每人咧就有一個特定嘅空間嘅。好啦，乜解構整個 V 字咧？其實事情好簡單嘅，大家今日嚟到又着晒紅色衫，然後大家個心都係向著鄭俊弘噶嘛，咁所以咧我哋準備咗一啲心喺度嘅，大家記唔記得個心？個心上面咧有個窿嘅，個窿我嚟做咩嘅咧？就係我嚟掛住鄭俊弘噶 ，OK？ 好啦，點搞咧？嗱，請將你哋手上嘅筷子 show 俾大家睇下先啦。佢哋每人手上都有支筷子，大家唔好誤會，佢哋唔係扮攞住支咪唱歌。但係如果你想嘅亦都 OK 嘅，好啦，咁啊呢件事係點樣玩嘅咧？咁啊一陣間 Fred 咧就會幫我哋咧就係將個心心咧就掛喺第一支筷子上面 ，OK？ 然後咧你哋咧就唔準用手，就淨係用個口擔住支筷子，運咗個心去第2位參賽者手上，係啦，然後佢哋咧就要用呢一種方法啊，呢一種就係叫做心連心嘅方法，就將個心咧。就一路運到第3位參賽者嗰支筷子上面，然後咧咁就變成即咁樣運一次咧就係完成咗一次啦。咁喺1分鐘之內就鬥運得多嘅 ，OK？ 唔準用手，中途跌咗嘅時候要喺原地攞翻起再運過，明白嗎？好，咁阿 Fred 咧可以用手攞嘅。係啦，啊，你撩嘅。喂，你想唔想先？你想我冇所謂。阿 Fred 決定係啦，咁樣咁跟住阿 Fred 咧就會幫我哋將呢啲心咧就勾咗喺佢哋嘅筷子上面先，好嘛？好，阿 Fred 呢個你攞住先。咁首先咧，大家排翻正少少先嚇。OK， 差唔多啦，咁係咪啱啊 ？OK， 好，咁阿 Fred 先將每邊擺一個心落去佢哋嘅嗰個筷子上面先，係啦，hold 住先嚇，唔好喐住啊，未開始啊。好，等我嚟操縱嘢，等我嚟，係 OK。好啦 ，hold 住，係啦，你嗰邊都係。嗱，我哋2組同時進行，咁咧，OK， 咁啊，你先，咁即係阿 Fred 唔係用手攞嘅喎。OK， 唔好意思啊，我掹翻啲心落嚟先。唔好意思啊，掛錯咗，掛咗第2個。阿
Fred， 你呢個咧係要自己咬住先。嗱，我唔係幾好意思入鏡啊，咁我響聲行開啦。嗱 ，OK， 請阿 Fred 將你嘅心首先交到去我哋嘅起點呢位 fans 身上先，交咗先係啦，交未啊？係啦 ，hold 住，好得，嗱，你冇喐，好啦，我哋唔可以一邊有一邊冇嘅，好啦，咁到嗰邊度，你哋烏乜鬼嘢啫？OK， 好啦 ，OK 啦，咁跟住之後咧，阿 Fred 幫我哋加深咧，就揾手就得㗎啦，好嘛？好，呢個俾翻我。好，預備啦喎，1分鐘時間，好，準備好，1、2、3，開始，嚟啦！有冇秘訣啦？有冇什麼秘訣啦？呢個秘訣係一個要彎低嘛。哦，一個要彎低嘅，好。線落去啊！好啦，好呢邊 OK 咗，好啦，跟住到呢邊，嗰邊仲爭啲喎，喂，嗰邊要快啦，好呢邊得啦 ，OK。嗱，暫時咧就近我呢邊嗰一組，話佢震嘅哥哥仔不停棘住咗。你得OK 啦，好啦，好繼續，阿 Fred 幫我哋繼續。阿哥哥仔不停喺度震，咦大個邊後來居上喎，你哋要快啲至得㗎。係啦，阿哥哥仔你企直係啦，對方咁咪 OK 啦，係啦，好到你知道唔準備係啦。嗱，仲有20秒咋，咦，嗰邊好快喎，真係。10、9、8、7、6、5秒，4、3、2、1，埋佢，係一齊數過嚟得唔得啊？未得，1、1，好嘢！好啦，咁就齊晒啦。好，數一數先嚇，1、2、3、4、5、6。1、2、3、4、5、6，搞掂，大家都6啦。好嘢，即係兩邊都獎品。OK， 咁工作人員咧就將獎品咧就交到 Fred 嘅手上，咁阿 Fred 幫我哋頒獎。好簡單嘅咋，係咪個遊戲？係咪大家都見到？係咪和先？都打和啊嘛，係咪？大家睇到㗎，全粉嶺中心所有台前幕後工作人員都睇到。OK， 咁不如大家親密啲影張合照啊，好唔好啊？難得有得同阿 Fred 一齊影合照，可唔可以整一個 cute 啲嘅 po 俾我哋睇下？有冇㗎？OK 喎，好，請我哋中間大會攝影師先。O 唔 OK 啊 ？OK， 好 ，thank you， 多謝晒 fans， 下次唔好要我1咁耐啊，你哋啊。OK， 好，喺嗰邊係啦，個台係有聲陣間先 ，thank you。好，呢啲遊戲其實玩得多唔多㗎？即係將個心掛嚟掛去嗰啲。冇啊，第一次啊。哦，下次我哋整啲再激啲嘅俾你，好唔好啊 ？OK， 頭先就唱咗一首歌啦，咁啊，跟住落嚟咧，今日其